Okay, let's go. 人愁眉苦面，我哋開波啦！開波啦！係玩咩路？通常都係玩呢啲路嘅。落雨咧，喺個雨林區度咧就最過癮㗎。落雨咧未必一定係壞事，咁啲泥咧會接住咗你就行咯。聽咩泥咯？但係啲係啲樹葉就比較麻煩啦。但係如果你變咗泥漿就唔同喎。泥漿啊！越野跑 BB 都行到嘅呢啲路，啲毛好多蚊嘅咩？跑落要行喎。應該要跑落去啊！好多蚊喎。喂，見唔到添。哇！好恐怖啊！聽聲。係時候補給啦，啲人喺度斟緊水，跟住我哋又進入呢條路啦。波星嶺 ，Michael， 嚟啦，影相啦！四支咯。橫呢邊先。都夠四支。勁 PK 王子，我見到你影低 Kathy 啲醜態，諗住做貼紙喎又。醜態都做貼。今日王子逼我摸佢隻手啊！王子同公主。點啊！城市灰路，喂，過癮喎，野生錦鯉喎，喂，正啊正啊！哇！哇，好密林啊！邊個 ？OK，喂，父王，太平山北坡呢度進爬，太平山北斜。咁咪上咯！我而家爬側邊一個。我挨住先，你收死咯！我要挨住啊！學生。爬側邊。喂，做咩啊？喂，鯨魚有冇你？爬側邊一個。唞下啦，黐線好多人啊！嗰邊一個唔得啦，屌你老味！好環境喎。邊個啊？你游遠到點啊？真係嬲啊！真係嬲。係少少驚嘅呢度。事就係呢啲咁嘅泥漿路，香港又少啲遇到。呢隻泥漿路咧就好好練嘅，對外國、泰國啊、日本都好常見咧，東南亞。哇，好積啊！